弟兄姊妹你好，有牧者與你。今日咧想同你分享一段都出名都係會熟嘅一段嘅經文，喺腓立比書第2章5、6、7、8節嘅。佢咁樣講，佢話：你們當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。你們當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。咁係點樣咧？佢就話耶穌本有神嘅形象，佢不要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，反倒虛己，取了奴僕嘅形象，取咗奴僕嘅形象，成為人嘅樣式，既有人嘅樣子，就自己卑微，全心順服，以至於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我好想去分享咧，耶穌嘅心係點？佢就係順服上帝，遵行上帝旨意。你會睇到耶穌有神嘅形象，但係佢取咗奴僕形象，佢願意去放低自己。我想同大家提一提，我哋今年嘅年題。我哋今年嘅年題係咩啊？英文係 Let go，Let God， 中間有十字架，因為耶穌基督。英文就係 Let go，Let God， 中間十字架。中文就係放手，以神為首。中間十字架係因為耶穌基督。就好似呢個經文講就係，你要耶穌基督嘅心為心。你放低你自己，就好似耶穌放低佢自己咁樣，去以神為首，佢要去跟隨上帝嘅旨意，所以取了奴僕嘅形象。你要真正去順服，你就要放低你自己，就好似耶穌咁樣，放低自己，自己卑微，全心順服，以至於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耶穌唔係冇得選擇，佢係自己可以選擇嘅。佢有同神嘅同等，但係佢唔去咁樣覺得係可以把持同等為強奪。耶穌俾我哋一個示範，順服就係去問上帝旨意係點，上帝想係點，不過需要去放低自己。你睇見耶穌寫十字架上一個羞辱嘅記號，唔係一個哇好榮耀咁樣。當然我哋會好明白嘅，因為我哋睇聖經，我哋知道點樣發展係咪啊？但係你諗下門徒，佢覺得咁唔得㗎。其實有時候我諗下，我哋嘅順服都會喺呢種嘅難處嘅裏邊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會想點樣咧？哇！如果係好轟轟烈烈嘅，哇！咁我諗我哋得嘅。但係如果唔係咁嘅時候，睇落去甚至乎好寂寂無名，冇俾人發現嘅，甚至乎通過唔到我哋理性嘅，好似好羞辱嘅，我哋好難去做。即係有時候我哋諗，士可殺不可辱，我哋唔可以俾人侮辱嘅。但係你有冇諗過耶穌？譬如俾人哋去捉咗之後，整個過程都係好侮辱、好羞辱、好多嘅屈辱喺裏邊，甚至乎釘十字架就係一個羞辱嘅記號，係一個被咒詛嘅事情。你係幾難咧？點會相信係咁樣嘅？係咪？好多人都唔會覺得係咁樣，好多人都好絕望、好失望，冇晒希望。但係順服就係因為你知道神掌管一切，你最重要嘅就係呢個係咪神要我做？所以我哋嘅放手唔係話我哋亂咁放手。唔係話我哋通過我哋頭腦，通過我哋嘅情感，係因為
我哋知道神想係點樣。我哋嘅感性、我哋嘅理性咧，好多時候會影響我哋，好難去順服嘅，因為我哋覺得冇可能嘅，但係冇諗過，在神嘅裏，凡事都難，在他沒有難成嘅事。我哋嘅理性會諗好多事情，會諗唔到點解可以咁樣。我哋感性好自然有反應，我哋會唔開心，我哋會嬲，我哋會唔高興，或者我哋會好低沉、好灰心。總之，我哋感性、理性有啲時候會阻擋我哋去順服嘅。但係耶穌嘅心唔係咁，佢俾咗我哋做一個榜樣。佢同神有同等，佢唔覺得咁樣啊，就係一個原因。唔係因為咁樣我去選擇，我覺得我點做就點做。佢願意放低，佢淨係想知道上帝想點樣。呢個都係我哋好應該要問。我哋順服就係要去尋求問神你想點樣。呢個都係我喺過往裏邊學到嘅功課。可能我哋喺我哋感性、理性，甚至乎我哋會用一啲屬靈嘅包裝講啲説話，講啲聖經出嚟，講啲説話，咁樣覺得唔應該係咁樣。但係我哋冇最重要去問神想我點樣。其實你會睇得到，順服唔係一啲我哋好自然想去做。如果我哋好自然想去做嘅，我都唔使順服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其實順服好多時候正正係一啲我哋唔想去做，甚至乎係一啲我哋生命嘅逆境，要逆流而上咁樣。人好容易隨波逐流，因為咁樣容易嘅。甚至乎我哋會俾藉口我哋咁樣做咪好咯，咁樣做就好啦，順應潮流。但係神係咪想我哋咁樣？有時候我哋會唔會甚至會諗呢個係我哋有智慧啊，我哋叻，我哋醒。但係我哋冇諗，其實神有佢嘅計劃，神嘅道路高過你同我嘅道路，唔係我哋諗得到。正如耶穌佢呢一個嘅生平咁樣，好多事情都唔係我哋諗得到。當然，如果我睇聖經，我哋會好明白咁樣。但係你諗下，當時嘅門徒都會好唔明。如果我哋真係要去順服，要走耶穌路，我諗我哋就要能夠明白，放低我哋自己，跟隨神，以神為首，因為有基督喺我哋嘅裏邊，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，他本有神嘅形象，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，反倒虛己，取了奴僕嘅形象，成為人嘅樣式。既有人嘅樣子啊，既然成為一個人啦，就自己卑微，覺得真係人就係咁多噶啦，我哋就係咁渣噶啦，就係唔係好得嘅。我哋真係要跟隨神，因為神掌管萬有，神創造天地，全心順服，走神要走嘅路，甚至乎要死喺十字架上，羞辱嘅記號。當然，如果你讀到第9節，你就搞明白。所以神賜佢呢個嘅至高嘅榮譽、至高嘅名，無論係天上、地下、地底下嘅，都無不稱耶穌基督為主。個個都係屈膝咁樣睇見神嘅榮耀。希望我哋真係能夠好好嘅去思想耶穌係點樣去順服神。今日當你話你順服神嘅時候，你係咪咁樣咧？定係你講嘅順服嘅時候係做緊你自己嘅事情，選擇緊你自己嘅道路？順服嘅裏邊，你睇唔睇得到？原來我為神去點樣去放低自己，去付出，
放手，以神為首。讓我哋一同去經歷，願神賜福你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